就喺個角度睇翻呢個世界嘅。OK， 好啦，咁我哋今日會係講係嗱，首先就係點樣揾工，又或者你點樣轉工。好啦，你點樣係揾一間係啱你嘅公司？呢個係我哋第一點會講嘅嘢嚟㗎。好啦，咁當你揾到工嘅時候，點樣見工？好多人想揾同一份工，但係你點樣令到你喺個見工度你可以贏？第二點會講，第三點就我哋會講係點樣係呢個好得意啊，係點樣同一啲黑人憎嘅同事相處，最終可以達到咧共贏嘅。Alright, OK， 咁嗱，如果你中意今日呢個 topic 嘅啦，就算話你哋打緊工嘅時候睇住，或者你做緊生意，做生意朋友，你需要請員工係咪？當你明白嗰啲做生意朋友，當你明白員工係諗啲咩嘅時候咧，係咪會令到你更加清楚你應該點樣請嘅人？所以雙向嘅，好啦，呢一集係適合一啲你想揾工、你想轉工。OK， 第二批就係你係一個老闆，或者你係一個 HR 嘅負責請人嘅人，你應該各自用啲咩取態，令到大家你公司請人你贏，你揾工你贏，呢個局面好冇？好啦，如果你今日中意呢個 topic 咧，記住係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OK， 撳下邊嘅就係 like 同埋 share， 令到呢個信息咧係多啲人睇到，幫助到多啲人，好冇？嗱咁樣嘅，咁我哋想響成個嘅鏈嗰度咧，響開頭都講先，點樣揾一份啱你嘅工，應該注意啲乜嘢？得唔得？響呢度我哋開始咗先，係極重要，極重要，好冇？因為揾工，我點樣睇嘅咧？就同你揾男女朋友係冇分別嘅。你唔會亂咁嚟，係咪？你會睇下究竟係有咩男仔女仔係啱我先？咁即係話第一樣嘢，你揾工嘅時候，你點樣揾到一個你覺得係心儀嘅工作？就係等於你點樣揾一個男女朋友。首先就係你要喺入邊，你問自己，究竟我覺得我個理想嘅工作係啲乜嘢？我個嗜好係啲乜嘢？寫低佢先，得唔得？就等於話你想揾一個女朋友，揾一個男朋友。如果你入邊你冇模樣，你基本上你都唔知係咪點為止一個啱你嘅男仔或者女仔，係冇可能嘅事嚟。所以第一樣嘢策略性，你要寫低究竟有邊一份工，份工裏邊有啲咩元素你係中意嘅。咁用你嘅強項，用你喜好，喺呢一個嘅環境你點樣贏？諗咗呢方面先。咁樣當你諗咗呢方面嘅時候，好啦，咁你揾翻你喺個網上面，你見到有呢個 opening， 咁成件事咧就變得好簡單輕鬆啦。你見到有個 opening， 跟住你上網做資料搜集，係唔係入去佢 website， 去埋佢 social media， 睇睇而家佢做啲咩嘅，即係個工種大概啲乜嘢？你間公司個背景係點樣？個 founder 或者你見唔見到佢呢個嘅公司嘅文化？係咪唔多唔少？你會見到好多嘢嘅喎。咁如果你覺得啱，唔係喎，佢個遠景，佢嗰個嘅 serve 嘅市場，同埋佢呢個 industry， 我好有興趣嘅。咁呢個咪你可以 short list 咗佢，呢間咪你可以其中一間，你可以再去到 step 2嘅間公司啦。明唔明白？明白下面打 yes。咪最唔理想就係咩咧？最唔理想就係冇啊！我而家我要揾工，係咪求其一份工先？亂咁見工，亂咁話咩公司都啱，通常就係你做唔長，一做唔長，睇住。我哋最怕係見到啲咩人嘅咧？喺 HR 嗰度，我哋最怕見到一個好 jumpy 嘅人，每1-2年你轉一次工。第二就係喺你嗰個嘅 resume 嗰度。你基本上乜嘢都冇寫，你淨係寫你之前你做過啲乜嘢。你冇真正咁係做一個嘅資料搜集。呢啲人係請唔落嘅，所以你唔好跌去呢個陷阱嗰度。所以 number one 就係你要揾一份你想向呢行發展，佢需要嘅 skill set 你有，呢間公司嘅遠景你 buy in， 呢個 number one 得唔得？得嘅，下面打1字。得嘅，喺下邊打1字。你當你係揾男女朋友，揾你個老公老婆，
你都唔會亂咁啊！求其啊，呢個女仔叫咪做啊拍住散拖，聽住拍住散拖，佢冇諗住同你係長關係嘅，拍住散拖，就係等於如果你求其你揾一份工，你咪變咗份散工咯，唔係一個長久嘅一個 career。事業，記住各位朋友，事業同埋工係兩回事嚟。如果你想有一個好好嘅人生，你一定要喺個事業度諗。即係話你見冇錯係個工，但係當你覺得呢間公司係啱你嘅時候，你就要有一個諗法啦，就係你點樣喺呢間公司度聽住建立你自己嘅事業，就唔係就咁打份工你就贏。好啦，揾到份工咯，shortlist 咗咯，揀咗咯，或者面前你見到有呢2-3間係啱嘅咯，咁跟住你要申請去見工啦，係咪？好啦，咁呢一方面咧係好重要，好重要。有好多嘅朋友呢一步做錯，就算話佢揀個好深嘢嘅工，佢真係有做到 research， 但係如果佢見工嗰度佢做得差咧，無論佢一生有幾多好武器，佢都冇辦法用嘅。見工你點樣令到？首先就係佢成功，佢叫你去見工先，咁好簡單啫。你個 resume 點樣寫法？我哋喺度講先。resume 即係求職信。而家我哋見到大部分嘅求職信係點樣嘅咧？睇住咯，好荒謬嘅喎，好荒謬嘅。好啦，荒謬到就係你真係就咁你收到佢個履歷，佢之前做咩工，做咗幾耐，有咩成績，跟住最後讀過啲咩書。好啦，呢一啲我哋叫一啲廢嘅 resume。我哋睇都唔睇，會直接係入咗垃圾桶嘅。點解？點解我哋一啲都唔使睇？就算你嗰個 resume 有幾勁，我係睇都唔會睇，係睇都唔會睇，因為呢一班朋友佢忽略咗一啲好基本上嘅尊重。唔係淨係對我哋公司，唔係對你想係 apply 嗰間公司，係佢對佢自己嘅基本尊重，做漏咗一樣嘢，而令到佢係唔值得有公司係應該叫佢見工嘅。我話俾大家聽咩？頭先喺第一個揾工度，其實我講少少就係，當你係要 send resume 出嚟嘅時候，你唔係淨係 send 嗰份 resume。頭先你有做 research 嘛？你知道呢間公司係做咩行業、賣咩產品嘅嘛？你知道噶嘛？你係一定要有份 cover letter， 響一個 one page 個 cover letter 嗰度，你要話得好清楚，點解你想入呢間公司？點解你個 skillset 可以幫助到呢間公司？你可唔可以講得出佢而家 serve 緊啲咩客？佢賣啲咩產品？你個 skillset 點樣令到你加入之後，令到呢間公司點樣贏？呢一份就係 cover letter， 你有一個好精彩嘅 cover letter， 跟住後邊先有你之前嗰啲嘅背景。你冇呢個 cover letter， 咁即係你話俾人聽咩咧？你求其你 press 係咪將你個 resume 係咁狂 send 出去俾30間？你估我哋唔知道嘅咩？係咪公司唔係傻嘅，係好清晰嘅？因為我哋每日我哋見到有好多嘅 resume， 有啲係基本上係佢唔應該揾到工嘅，by the way，調翻轉嚟講。就係因為佢求其係咪將個 resume 求其 send 出嚟？有時我哋會收到一啲更加誇張一啲嘅 case 係咧，佢連 send 出去個 email 啊，佢打錯咗公司名啊！有時我哋 send 咗嗰個 resume， 佢 attention 俾嗰間公司名，唔係我哋公司名嚟㗎，咁即係咩意思啊？佢連 copy and paste 佢都唔記得咗要改翻個公司名啊！呢啲人點請啊？係咪？做 research match 翻你嗰個能力，寫翻喺個 resume 嗰度。OK， 了解佢要解決啲咩問題，佢打啲 marketplace match 翻佢，你贏機會好多。但係呢個都仲未夠，呢個都仲未夠。我當睇住。有一個嘅 opening， 第一個我哋要攞開一個嘅無知心態就係咧，你唔好覺得，你千祈唔好覺得
就係得你一個人係 apply 呢個工作。嗱，呢個係一個絕對無知㗎。咁即係話，其實有好多人都想係揾到呢份工 ，exact 就係同你爭嘅呢份工，係咪？好啦，咁即係話你嘅諗法就係話，首先就係你個 cover letter，你寫得幾精彩。因為你嘅對手如果係啲人才嘅時候，佢同嘅諗法一模一樣嘅喎，咁即係話你嘅諗法再超越多少少。大家你有冇諗過拍一個 video 嚟見工嘅咧？即係話拍一個 video 喺呢個 cover letter 嗰度，下邊有條 link， 再撳入去，就好似而家你見到我同你講嘢咁樣。你再約俾你個未來僱主睇到，究竟你係一個咩人？你點樣講嘢？得唔得？你點樣表達你自己？其他嗰啲就咁就 send 個 cover letter， 再加埋 resume。但係你唔單止咁樣，你再加埋個 video。佢見到你點樣表現，佢見到你個性格，你贏個機率再高好多成。你記唔記得？大家一定要攞開嗰啲無知啦，即係話人哋就咁 resume 或者就咁 cover letter。你要做嗰啲係你嘅對手都唔會做，冇諗過你做，你就喺呢班揾工嗰班朋友嗰個嘅成個嘅一紮嘅人嗰度咧，你就可以突圍而出啦。明白打 yes。咁得入嚟嘅朋友嗱，如果你中意我哋今日呢個 topic 係點樣係喺職場上面由你揾工見工再喺個職場上面贏，你中意呢個 topic 嘅 OK， 或者中意我哋平時嗰個嘅一啲嘅內容嘅咧，記住 subscribe 咗呢個 channel OK，like 同埋 share， 同埋有啲咩嘅想係話俾我知嘅咧，將你個 comment 打下邊嗰度，好冇？好啦，咁當你 send 咗